各位觀眾朋友好，我係 Casey， 歡迎睇今次嘅快閃關西之旅啊！平時去旅行呢，多數都係我自己或者同阿妹一齊去啦。今次嘅旅行呢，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呢，同我二家姐一家人一齊去日本旅行啦。今次嘅旅行係4日3夜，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，但因為要湊住小朋友啊，所以片段唔係咁多，我盡量將啲精華分享俾大家。第一日行程已經迎來重中之重，就係去有馬溫泉。今次我哋訂嘅溫泉酒店名叫月之洲。其實設定呢個行程嘅時候都好問嘅啦，就壓線訂到呢一間酒店嘅房。月之洲係一間偏向現代和式嘅溫泉酒店。台灣嘅溫泉酒店同埋韓國嘅汗蒸幕我都去試過，咁日本嘅溫泉酒店真係頭一次去啊！咁我哋睇下有咩分別先。旅館大堂空間唔大，但係所有職員都面帶笑容，好熱心咁招呼我哋。咁佢哋呢就聽下有咩嘢要選擇啦。咁而我呢就周圍睇啦。咁其實呢會有個位置呢，就係揀和服。聽晒職員講解同埋溫泉嘅安排都完成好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會喺呢度拎和服走噶啦。溫泉旅館套餐會包2次私湯，咁而家呢就係夾緊時間同埋揀溫泉。帶住班細路嚟日本先知道日本人對小朋友係好寵愛嘅，咁你會睇到佢哋啲反應係特別唔同噶。讚小朋友可愛就一定嘅啦，除此之外仲會刻意製造互動噶喎，會傾下偈啦，讚下佢啦，俾嘢佢食啦，總之做小朋友就好開心啦。處理晒所有嘢之後，職員就帶我哋上2樓，周圍去睇下唔同嘅位置有啲乜嘢嘅。咁呢個位置就係食堂啦，再行前少少呢，就係私湯嘅位置。除咗介紹位置之外，都會叮囑我哋入場嘅時間。終於嚟到最重要嘅部分啦，就係睇下今晚瞓邊度。呢一度呢，就係我哋 book 嘅房啦，係一間家庭房。第一日瞓嘅地方對我嚟講真係好重要啊！好彩床鋪好軟熟，好舒服。呢個部分係客廳，右手邊就係一個露台，露台地方都好大㗎。洗手間以精簡為主，所有嘢都係一 pair 嘅，咁就唔怕爭啦。因為交通問題，其實我哋係遲咗嚟溫泉旅館嘅，所有嘢都好緊迫啊，就要盡快開餐。未開始食齋，睇擺盤都知道係好好味、好精美㗎啦。咁我哋有4個大人，另加2個小朋友，食嘅嘢都會唔同㗎喎。小朋友呢就係一個 set。我問過小朋友們，佢哋對呢個餐都好滿意。咁你睇下笑晒就知啦。職員而家同我哋介紹有啲咩酒可以飲，初頭我哋都誤會咗啊，以為個餐係包埋酒精類飲品，但原來唔係嘅，係需要另外俾錢嘅噃。但係我哋都覺得冇所謂嘅，長途跋涉嚟到呢度，乜都試下啦。終於開餐啦！擺盤非常之精緻，除咗睇擺盤之外，其實佢仲有小細節嘅。溫泉旅館會按季節設定餐單，其實呢條片呢已經係4月嘅事嚟嘅，係屬於春天嘅餐。秉承日本嘅傳統，所有食物都係精緻量少，你唔好睇少呢一個餐啊！但係其實最後食得好飽㗎。呢個餐入邊有一種食物我好欣賞嘅，就係豆腐啦，好得意，佢口感係有種黏嘅感覺。雖則開飯之前已經會成個餐單放喺台面，但係我都冇細心睇啊！究竟呢4罌係乜嘢嚟嘅呢？
我哋拭目以待啦。除咗豆腐我係好欣賞之外，第二款我欣賞嘅食物嚟啦，就係牛肉。雖則牛肉得3件，但係呢個餐都係貴精不貴多噶嘛。自己動手燒，按住自己想食嘅熟成度去處理啦。可以揀醬油，食原味嘅話呢就可以點鹽。呢件牛本身油脂豐富，再用煎嘅方法令佢香上加香，超正啊！頭先我咪話4罌唔知乜嘢嚟嘅，日文嘅餸菜名我唔知，但係我會形容佢為櫻花蝦煲仔飯。炒鬆咗啲飯之後就可以不離食啦，因為其實呢個飯由開飯嗰陣時一直燒到去到最後先不離食嘅，所以個底嗰度呢係會有啲飯焦。晚餐終於要埋尾啦，食埋呢個甜品之後呢，就正式完成啦。食飽飯之後就各自行動啦。二家姐佢哋一家呢就會去私湯度浸啦，咁我呢就會到處行下，跟住就會去公眾浴場沖個涼，然後瞓個靚覺。咁我哋一行6人就會有各自嘅床可以瞓啦。喺呢段時間就打算做埋下半 part 嘅 room tour 啦，再細緻搜查下房入邊係有啲咩食得啊、睇得嘅。喺房間入邊食得同飲得嘅嘢都唔需要另外俾錢嘅。咁我就發現一個好似全盒嘅東西啦，咁入邊裝咗啲茶具，下邊呢一個雪櫃仔呢，就有果汁同啤酒。而家就係睇緊有馬特色小食，呢個係個燒餅，跟住呢一個係煎餅。睇咗咁耐都冇講啲比較資訊性嘅嘢，咁而家開始講下啦。一開始睇嘅絲湯呢，就係呢5款絲湯，我哋用嘅套餐就包2節免費嘅時段，可以去絲湯入邊浸。如果想再去嘅話，就要付費同埋夾時間，而公眾浴場就隨時開放。休息咗1晚之後，就要起身準時食早餐啦。一開始唔知，我以為係食便當盒啊，咁原來唔係，而係太早啦，咁人哋都未執齊晒啲嘢，咁而家呢，就見佢逐樣執過嚟啦。而呢個早餐係半自助早餐嚟嘅。出到去夾嘢食嘅時候，我係心裏惡咗個熱，我心諗，咦，咁少嘅？但事實真係唔係好似我咁蠢咁去諗嘅，人哋真係貴精不貴多，種類少，但係幾乎所有嘢都好食。呢度食早餐有道好，就係佢預備咗個炭爐俾你去燒翻熱啲嘢食。溫泉旅館嘅體驗差唔多去到尾聲啦，等我開估下用咗幾多錢，全部合共約13萬yen，即係7000蚊港紙到。我哋一行6人，即係人均1000零蚊到啦。你覺得 O 唔 OK？ 我自己就覺得超 OK 啊！距離溫泉酒店大約10幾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去到大街。車站附近都會有好多嘅鋪頭，咁我哋打算 check out 之前，到處喺度打卡留念。因為食完早餐過嚟時間都仲係好早，遊客未出現啊，所以而家呢個情況打卡係一流。當日朝早開門嘅鋪頭唔多，但係估唔到都有收穫啊！試完我哋去到呢一間鋪頭嘅時候，睇人哋整煎餅啦，
入面嘅人見到有2個小朋友啊，就出嚟派煎餅啦。咁所以我話日本對小朋友好寵愛係真嘅。我記得去嘅當日天氣都好涼㗎，去到呢間鋪頭見到溫泉饅頭啦，即刻食返一個嗰種出晒煙嘅熱辣辣，然後咬落去鬆軟又香甜，係暖入心嘅感覺啊！冇諗過關西嘅交通時間需要咁長㗎。今日朝早搭咗2個零鐘頭車嚟到姬路城，遠處望到城堡白雪雪，已經覺得好靚。人潮方面就覺得適中，唔會話覺得好逼。咁呢一個程度就啱啱好啊！預咗今日成日都會喺呢一邊玩嘅，我哋就買咗姬路城加奧古園嘅套票。印象中行晒成個城堡，需時我諗2個零3個鐘度啦。我仲未講打卡喎，行完城堡再過埋隔離奧古園，我諗成日其實都差唔多噶啦。始終慢慢行慢慢睇會比較舒服啲，開心啲。搞掂晒之後就提住對鞋可以入城堡睇下啦。未入嚟之前以為姬路城係好似外國嗰啲城堡，住下啲皇室人員啊，咁入到嚟先知道原來係一個軍事要塞。城堡設計可以防禦敵人，入邊就收藏武器。城堡總共有6層，越上去面積就會越細，咁肯定風景梗係越好啦。呢一度就係6樓啦，6樓最頂層就會有一個小神壇，有興趣嘅話就可以拜一拜。呢個模型就睇得到古時姬路城周圍係幾咁發達，同埋佢嘅編排都好有系統。逛完姬路城之後，我哋就過咗隔離嘅奧古園。其實喺入邊有一個食鰻魚飯好出名嘅餐廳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遲咗入去，最後一 round 都趕唔上啦。如果你想睇靚靚花園又食鰻魚飯嘅話，就記住3點鐘之前要入去啦。姬路城之旅最後一個部分就係坐船仔。初頭就覺得會唔會好無聊呢？但係已經係最後一班船啦，都唔好諗咁多啦，快啲俾錢，快啲上船啦！着好救生衣，放好對鞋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開船之前會講解安全規則，唯一一條就係唔好將手或者身伸出船外面就 OK 啦。整個坐船仔行程大約半個鐘左右，圍繞姬路城前面嘅護城河去行，會一路撐船一路講姬路城嘅故事俾我哋聽。喺架船上面飄下飄下，然後又聽下故事睇靚景，呢一種遊覽姬路城嘅方法我好中意啊！去到呢個位置，船夫提醒我哋要預備相機啊，最靚嘅景嚟緊啦！一定要把握時間影相打卡啊，然後架船就會倒返轉頭去返碼頭㗎喇。其實頭先奧古園嗰個鰻魚飯
係我哋嘅晏晝嚟㗎，食唔到念念不忘，冇辦法啦，見乜就食乜啦。點知有間鰻魚飯專門店啊，證明我哋同鰻魚飯嘅緣分好深啊！燃燒鰻魚啊，好快就有得食啦。其實真係一日一個景點啊！今日嘅選擇係京都。預約嘅時間到啦，我哋去到梨花和服，諗住一家大細換上和服遊京都。預約之前其實知道係用家庭套餐嘅啦，咁去到嘅時候，店員都會解釋一下，因為個套餐以外，亦都可以加上唔同嘅配件，咁當然要加錢啦。咁佢就逐樣同我哋講。知道咗收費之後，就可以去揀衫啦。男士同埋兒童就會喺同一間鋪裏面揀嘅。我諗因為冇女士款式咁多啊，一間鋪就已經足夠晒。安頓好男士同埋小朋友之後，就嚟到女士嘅西街啦。成個程序已經好規範化㗎啦，先揀和服，後揀配件，換衫 set 頭就係咁多嘅啫。雖然我兩句說話講完，但係你唔好睇少呢個程序啊，都要搞個零兩個鐘噶。因為女士揀衫確係要啲時間噶。揀好和服之後，店員就好醒好快手咁樣幫你襯配件。記唔記得我講過每件500 yen 啊？就係而家開始同你加噶啦。咁當然你可以按你嘅需求去加嘅，佢又唔會逼你噶喎。成個揀衫襯配件嘅過程，我係最快手嘅，執齊嘢上去換衫 set 頭啦。竹林超多人啊，再加上唔適應和服同埋嗰對人字拖，其實係有少少辛苦嘅。早知就坐人力車啦，又有美男去拖車，然後又俾情緒價值你。喺竹林入邊打卡都有啲難度啊，人太多啦，建議邊行邊留意兩側稻草比較低嘅地方可以影相。御法神社係阿妹指定要嚟嘅地方，呢一度係全日本唯一一個同美髮有關嘅神社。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求神方法，就係要神職人員幫你剪一執頭髮啦，然後再放落個袋仔度，然後永久安放喺神社嘅髮塚入邊，去祈求你嘅頭髮健健康康。聽落頭先個求神方法係有啲匪夷所思，但係另一方面睇到好多業界人士真係求安心、求進步，係安個位喺樹架。再行前少少睇，其實一眼睇晒個神社真係得咁多㗎咋。咁至於御守方面，當然係好特別啦。咁佢會有啲梳仔啊、鉸剪仔啊，同呢個神社主題好貼切啊。未開始睇呢啲牌仔嘅時候，其實我都覺得呢個神社係有啲搞笑噶，但係睇落啲牌先知道，其實頭髮係好重要咯，因為係顯示你個人健唔健康噶嘛。咁希望掛上呢啲牌嘅人都可以心想事成，可以有一頭健康嘅靚靚頭髮。渡月橋又係今日其中一個重要景點啊！坦白講，呢一度嘅景色同我心目中諗嘅相差有啲遠。我諗時間唔係好啱啊，嗰陣時係4月尾，佢又未去到欣欣向榮喎。佢係有櫻花嘅，但係唔喺山上面咯，咁所以就冇辦法啦。其實着住套和服周圍就真係好攰，要食下雪糕唞下。下面3隻味係最好食㗎。見到啲鹿仔都知道我去咗邊啊！大家都熟悉嘅奈良啊，近幾年有好多鹿仔攻擊遊客嘅新聞，我諗係咁嘅原因，鹿仔嘅角就俾人鋸晒啦。我仲見到某部分鹿角中間係紅色嘅，其實係有啲慘嘅。除咗睇鹿仔之外，梗係要餵鹿仔啦。其實我都有嘅，但係我唔知咩原因，佢哋追住我嚟咬咯，又咬我件衫，舐我件衫，搞到我濕晒。
我諗我餵鹿嘅技術真係有待改進，下次再嚟過啦。東大寺係一個好值得去參觀嘅地方，雖然建築已經係有一段好長嘅歷史，但係佢保養得好好啊！你唔講都唔知佢係歷史建築。除咗出晒名嘅奈良大佛之外，仲有其他佛像，同埋佛教當中嘅護法天王。呢個部分一定要同大家交代下，呢個窿據說同大佛個鼻哥窿個 size 係一樣嘅喎。成功捐過去嘅話，就可以心想事成、平安大吉。其實我喺呢度望咗好耐㗎啦。歸納成功方法有兩個，第一要評估下自己係咪真係捐到過去先，第二就係頭先入。想要成功過去嘅人可以參考下。其實做呢段片嘅時候已經係6月尾啦，無論呢個地方會唔會發生地震，都希望大家平平安安。